儀式感係平凡日子入邊嘅小浪漫。今日係我親愛老公嘅生日，以往我哋都冇咩慶祝儀式，從來都唔注重任何節日。喺2025年嘅開始，我哋想好好咁享受生活，感受下各種嘅小浪漫。今次我 book 咗一間好有氣氛嘅餐廳，特別要求佈置 Happy Birthday 嘅裝飾，出嚟嘅效果中規中矩啦。打完卡之後，我哋就叫咗2塊牛扒同埋1個 pizza， 仲有一杯莫吉托。熟成 M5 雪花牛扒，一開始嘅時候佢已經切好晒，好似爭咁少少，但係佢食落去嘅時候外脆內軟，好重牛肉香味，唔係講笑咯，真係好好食，超推薦大家去試。跟住係威靈頓牛扒，個酥皮包住啲蘑菇醬，再配上菲力牛扒，好 juicy 咯。Raymond 對呢個牛扒就幾好評價嘅，但係我就覺得佢啲蘑菇味重得滯咯。Pizza， 黑松露 pizza 果然係要現場食先好食咯。睇下佢啲拉絲，哇，超正咯！咬落去酥脆嘅皮邊，中間好香嘅芝士，再加埋啲黑松露，哇，食到我擺晒 pose 咯！最後就係 Mojito，Cheers！ 呢杯 Mojito 真係不得了，成杯咳水咁咯，所以一開始我就擺埋咗一邊啦。成餐食落去個感覺都好好嘅，首先就係佢哋嘅服務質素好好啦，好有禮貌，好有態度。其次就係佢啲食物質素都唔錯，哇，其實真係好好食，諗翻都覺得好想去食。係佢杯嘢飲爭啲啫，可能係我個人嘅口味問題啦。落雨啊！竟然，我哋今晚喺呢度好靚嘅又係咁靚，好靚嗰棟嘢食飯。咁去到最後，我就祝我嘅寶貝身體健康，搵多啲錢養我啦，做一個幸福嘅少奶奶。拜拜。